Hello，大家好，我係阿錦，今日嚟到中山嘅坦洲，俾大家嚟睇睇呢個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樓盤。咁逆進半島呢個樓盤最近都出咗好多降價啲消息啦，因為佢三期35棟嘅話，依家係清盤，清盤嘅話，佢依家啲價錢就非常之抵，即係等於係總價一套減咗成廿幾萬咁咯，即係9000幾蚊就可以買得到三房呢個戶型啦。咁我依家嘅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大門呢一度，呢個係2期嘅大門，到時都可以連接呢個3期嘅大門啦。咁啲周邊就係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嘅一個地方啦，可以睇到好多啲快餐啊，同埋呢個門窗，即係全部可以生活可以用到啲嘢喺周邊都可以實現嘅呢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方便嘅，同埋逆進半島都係有流巴車嘅。就係佢門口就一個港澳巴士候車站，即係每日有2班嘅，同吉野康城係一樣嘅。因為對面呢就係我哋珠海嘅前山㗎啦，對面就係我哋一個綠景一個樓盤，即係隔一條路，你依家行路過去嘅話都係5分鐘嘅啫。咁依家你揸車肯定揸唔過，揸車可能要兜一兜，大概5分鐘左右。咁你平時要去前山嗰度食嘢啦、消費啦，你就可以開個電動雞啦，或者係坐一個共享汽車啦，就開過去幾分鐘可以到嘅，非常之方便嘅。咁喺我哋對面呢，就係佳景康城啦。佳景康城依家最平嘅價錢都要去到14000左右一個價錢啦，即係對比呢個逆進半島呢度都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去我哋首部大概介紹下我哋一個沙盤咯，就 OK 好啦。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首部俾大家睇睇。咁呢度呢，就我哋一個燒紅啦。嗱，30棟呢係啱啱加推嘅，係3期啱啱加推嘅。34棟、35棟呢都係今年嘅3月份到6、7月份開始加推嘅，已經係清盤嘅，比較價錢比較低啲。咁呢個10棟同呢個18棟呢係我哋2期嘅，二期當時啲價錢都係比較高嘅，大概嘅價錢係16000幾左右，依家都係降咗價少少，大概12000幾就可以買得到現樓嚟嘅。咁我哋3期呢，就係一個明年嘅年底先交樓，即係留翻嚟嘅。嗱，跟住再睇埋我哋呢個逆進半島呢個成個沙盤嘅情況，我哋係分3期開發嘅。咁呢度係1期啦，二期就係呢個10棟、11棟亦都有啲尾貨，18棟睇喺後邊嘅啦。咁我哋主要賣嘅係呢個3期嘅。3期一共有10幾棟，咁我哋依家加推就係30棟，31棟未加推，35棟呢就係今年嘅3月份首開嘅一個流動，依家係屬於係清盤嘅啦。34、35棟都係清盤嘅啦，33棟呢都係未開，不過都差唔多嘅啦。30棟賣晒就會推呢個棟數嘅啦。咁好啦，我哋上到我哋樣板房睇一睇我哋一個戶型啦。2梯5伙嘅。我哋先嚟睇睇呢一個04呢個戶型呢，91方嘅，呢個係朝南向嘅，3房2廳2衛嘅，一嚟係一個餐廳嚟嘅，咁佢呢個廚房係比較長啲啦，比較闊落啲啦，一個 L 型嘅好長，仲帶埋咗一個小陽台嘅，非常之 OK。呢個朝南向嘅3房2廳2衛，咁呢個餐廳呢個客廳嘅開間就有3米幾嘅，加埋呢個陽台都係非常之大嘅。嗱，可以睇到採光係非常之好嘅，係朝南向睇小區嘅園林嘅。因為呢個係3期35棟，係一個最新嘅一個產品，因為佢啲設計呢會做到啲升級，啲戶型啊都會好啲嘅。佢呢個呢係一個動靜分離嘅一個格局嚟嘅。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一個長輩房，可以做一個，呢度係公共衞生間嚟嘅。咁呢度呢就休息嘅地方。咁呢個仲有一個洗漱台嚟嘅，係單獨嘅。咁呢兩邊呢就隔開嘅。咁呢度係主臥啦，呢度係一個兒童房嘅位置咧。兒童房都係非常之大嘅哦。主臥兒童房同長輩房係隔開嘅。咁佢私密性呢係非常之好嘅。嗱，呢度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啦。啲飄窗全部都係打晒嘅，幫你整好晒嘅啦。呢個就係91方嘅，朝南向嘅。我哋再睇下另外一個戶型。嗱，呢個呢係03戶型係110嘅，
係三房兩廳兩衛係做到南北通呢個戶型嘅。一入嚟呢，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都係好大下嘅。呢個就係入戶嘅地方㗎啦。呢啲櫃到時交流都係有嘅，都係一個標配嚟嘅。呢度係南北通，可以睇到呢度副陽台，陽台係幫你打出去嘅。嗱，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咧，開間3米幾啦。呢個剩咗一半面積，呢個陽台嗱都係睇我哋小區嘅，啲景都係冇咩遮擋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就南北通嘅呢個戶型。餐廳就係我哋呢個位置，坐到7到8個人都完全唔係問題啊！哦，咁仲多咗呢啲空間，到時可以放啲雪櫃啦，同埋呢個平時要飲茶啲放啲茶具嘅地方嘅咧。嗱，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副陽台，都係送咗一半嘅面積嚟嘅。3房嘅一個設計，呢個係呢度係間兒童房嚟嘅，都係好大。咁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衞生間，幫你做好咗乾濕分離㗎啦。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嘅位置，呢度係主人房，係大咗個衣帽間嘅，兩邊開嘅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套間嘅衞生間，非常之大。呢個110嘅總價大概係130萬左右，即係打折落嚟嘅130萬左右，仲可以傾少少，到時可以幫你去申請。嗱，呢個呢，就係最後一個戶型104方嘅入戶呢，就有個入戶花園。嗱，呢啲全部都係贈送嘅呢個面積。咁入嚟呢，左手邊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仲帶埋一個小陽台。嗱，呢啲空間設計真係利用到好到位。呢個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咧，餐廳坐6、7個人都冇問題。開間都係有3米幾，非常之闊落。陽台都係送咗一半，即係幫你打咗呢個陽台。即係你交樓係冇打，你自己打，你花個幾千蚊 OK 嘅呢啲。跟住再睇埋我哋呢個104呢個休息嘅地方咧，3房2廳2衛，呢個係衞生間公共嘅，乾濕分離幫你整好晒嘅。呢個就兒童房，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呢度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即係廁所都唔會對住嗰個大門啦。整體一個格局都係非常之好，飄窗都幫你打好晒，景觀都係非常之好。呢個就係35棟嘅全部一個戶型啦。咁佢依家35棟係一個屬於清盤啦，清盤嘅話大概9000幾蚊，呢個戶型9000幾蚊可以攞得到，即係樓層會高少少嘅咯，即係矮啲嘅樓層都會有。最貴係嗰個110方嘅南北通嗰個戶型，折落嚟嘅話單價大概11000幾左右。咁你相對比佳景康城嘅話，呢個性價比就高咗好多啦。同樣佢嘅交流標準都係好高，廚房3件套啦，同埋衞生間啦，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嗱，價錢就少咗成幾十萬㗎啦。咁如果係你會揀佳景康城定係揀耀頌半島呢？有興趣嘅可以私信我，發聲，我發啲詳細啲嘅資料俾你，帶你嚟現場嚟睇睇。我哋下期再見，拜拜。